今日等我 Declan 咧帶大家嚟到咧睇呢個咧天璽天嘅入門單位，歡迎嚟到天璽天啊！單位實用面積781尺，事不宜遲啦，同大家睇下單位嘅間隔啦。咁啊，身處喺呢個客飯廳最中央嘅部分嘅，而我後方亦都有個開放式廚房嘅。而家就同大家睇下個間隔啦，同大家睇下廚房嘅部分啦。咁係開放式廚房嘅設計嘅，你會見到呢度咧全部咧都會有酒櫃啦，同埋呢個咧蒸焗爐嘅。咁其實我最中意咧呢個位置上咧做咗無火煮食啦，亦都用上呢個 Mila 嘅抽油煙機嘅。咁啊對咧呢個抽油煙咧呢個牌子咧，咁我覺得非常之有信心嘅。然後同大家睇下功能台嘅部分啦。有呢度咧有擺放冷氣嘅裝置啦，亦都咧可以容易擺放喺床鋪嘅。大家睇下個係客廁嘅部分啦，擁有呢個企缸設計啦，你會見到咧呢個鏡櫃咧全部櫥物咧都一應俱全嘅。尤其是咧呢度咧個裝修風格咧，我會覺得咧係一個工業風嘅設計啦。有大門啊玄關位入嚟啦，你會見到咧發展商都非常之細心嘅。呢度咧做咗一個組合櫃嘅。咁啊先同大家睇下個景觀先啦。咁啊亦都咧單位向正正西嘅，見到外望開揚嘅景緻嘅。位處高層啦，其實呢個樓層咧，我覺得咧都可以望到去旺角嘅東邊嘅嗰邊嘅景觀嘅。咁啊你見到朗豪坊啦、稅務局大樓啦，同埋 ASI 嘅。部分進入去個主人房先啦，而家就同大家睇下呢個主人房嘅間隔啦。咁方方正正啦，咁其實呢度呢都好容易擺放到三邊落床嘅。尤其是呢度呢，發展商都好細心啊，做咗啲擋音窗呢，有時呢你開窗做通風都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同大家去睇睇嗰個客廁唔係主人房嘅浴室嘅部分呢。浴室嘅部分呢，亦都呢座廁各樣嘢呢，企缸樣樣有齊㗎啦。咁尤其是家庭成員多呢，亦都唔需要呢話出現呢去等排隊嘅情況出現嘅。咁我哋同大家去睇睇嘅其他間隔部分啦。咁啊細房嘅部分啦，方方正正啦，咁其實都非常之容易去擺放一啲家具嘅。尤其是呢個房間呢，都非常之適中嘅，可以做呢客房啊或者書房都冇問題嘅。咁然後我哋再睇埋其他房間嘅部分啦。咁啊另一間睡房啦，咁啊呢度呢都深度呢呈2.95米嘅。咁其實呢度呢，我覺得擺咗鋪床之外呢，都仲有個衣櫃位呢，都非常之足夠嘅。咁啊景觀呢，亦都尚算開揚。咁啊同大家望埋個景觀啦。咁好啦，今次呢就係咁多先啦。咁我會繼續為大家呢繼續拍攝呢啟德天璽天嘅其他間隔嘅部分㗎。咁啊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